咧，其實係想睇一個考古遺址啊！大家估都估唔到，個考古遺址對面咧係一個 shopping mall 嗱，好方便㗎。睇完考古嘢咧，睇完呢個遺址咧就翻嚟啦。就原來呢度有個新嘅 shopping mall 嘅，好多嘢開緊啊！睇先啊，嗱，好多新鋪頭開緊啊！呢度係 Western 嘅應該係。嗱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諗住咧睇個遺址係 for public 噶嘛，原來個遺址咧就喺呢間酒店嘅裏邊，咁咧都幾好喎！你話俾佢聽你想睇咧，咁阿哥哥咧就帶你去到嗰個遺址度睇。好啦，我而家係行去參觀下。我諗咧係通常都係咁啦，應承起個酒店之前咧就要 keep 住個遺址啦，梗係啦，冇理由炒起晒。位置喺個酒店裏邊 ，OK， 行出去。哇！真係風涼水冷，哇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好震嘅，因為個地下咧係凹凹凸凸嘅。我俾大家睇下，好難行嘅。今日冇準備，冇着波鞋添。咁咧呢個建築物咧係叫做 Scorpion Temple 喎。咁咧內到點咧，大家都見到係好殘舊啊，係一個考古遺址嚟嘅。係啦，咁啊喺個hotel 嘅後邊，但 hotel 唔負責啦。俾個全景大家睇下，其實佢係背面海啊，真係背 hotel 面海啊，係咁樣嘅。聽阿哥哥講到有哥哥咧，咁咧就要跟佢先入嚟先睇到嘅，佢帶你，我叫佢走先，佢話唔走喎，佢唔走得嘅喎，要及住我哋。係啦，咁咧真係正門嚟嘅呢個。咁已經係爛晒㗎啦，聽講係1200至1500 AC 啊。好啦，神經香港喺度啦，山上邊咁樣咯，好靚咧環境。下次去落嚟好長。就算住喺呢度咧，都有人帶你上嚟㗎。有啲嘢咧，我自己讀 archaeology 啦，所以我好中意睇啲一般人唔係好中意睇嘅嘢啦。唔係淨係睇個 architecture 同個 building 啦，而係睇佢附近嘅嘢啦。就係呢啲咁樣嘅溶爛嘅石啊，因為嗰個地下咧先係最 original 喎，即係唔會話好靚嗰啲 cement 啊、三合土工程啊冇啊 ，sorry， 就係咁 raw、咁 rough 嘅嘢咯。嗱，呢啲就係 Chapman 好中意睇嘅嘢。就係呢個啦。真係奉勸大家啦嚇，要着波鞋。小弟今日冇準備，啲樓梯都好高啊，好 rough 嘅個地。阿哥哥而家帶我哋落山啦。個遺址咧就喺個山上邊，大家見到啦，好細啫。咁其實就喺個酒店隔離。
知係咪新嘅啦？呢度一個 shopping mall，但係好似仲係起緊咁樣嘅喎，你睇未起完嘅喎。